大家好，欢迎咧翻到嚟《芒向编辑部》节目时段啦。咁啊，今日咧就系2021年啊4月9号星期五嘅时间。咁啊，好快咧放完假冇耐咧，又 Happy Friday 喎。希望大家咧都可以 Happy 一下，咁啊最好啦。咁啊，今节咧有我许乐山啦，仲有澳洲红姐饼真 BC， 你好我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小白熊社长纽西兰 Raymond Wong， 喂，大家好。仲有我哋今节嘅主角吓，加拿大家陈生。哎，各位网友好诶、啊！好啦，请大家 like 我哋段片，留下言，最紧要咧就订阅埋《芒向编辑部》YouTube channel、《正向报》、《晒冷气》三个 YouTube channel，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多多点赞啊！哇，呢排咧真系咧搞到加拿大嗰边咧都风云变色喎，加陈生系咪啊？见到呢啲纷纷扰扰咧都好麻烦喎。咁我哋今节嘅主角咧系郭荣亨啦。咁我哋数一数先啦，有之前嘅郑敬基啦，呢、这个声梗题啦。啊！又話咩？叫人去嗰度買早餐啊 ，drive 又去買早餐 ，B B B， 跟住又籌錢嗰啲。嗱、啊，咁呢一件事啦，咁啊開香港台啊，食車仔面啊，又係有人播嘅台啦。咁啊，那邊雙咧？啊，當然啦，亦都有肥棒啊，即係呢個末代港督咧，又話要整個咧加拿大版嘅香港觀察喎、啊。啊，係。咁啊，仲有啦，最新咧，亦都有嚇、啊、郭榮亨，哇，係。就回歸翻加拿大啦，嗱不過咧，反而咧個個都知道，原來梁家傑啦，我唔知道，而我不知道郭榮亨在哪裡咁樣話，即係佢自己都唔知啊，因為佢冇收到佢話叫做退黨，嗱佢幾得意喎呢條友，佢就話脱離政治生涯嘅定點樣嘅，嗰陣時佢 DQ 咗冇耐就講噶嘛，原來幾得意喎，佢冇脱離個公民黨嘅喎，我呢條友都食得幾盡嘅喎。未收到退党通知，嗯，吓，风一样，系确完全都唔知道佢行踪咯，即系有啲胡志伟 feel 咯，吓，即系不过佢就冇讲嗰啲咩去流肝胆两昆仑嗰啲咁矫情，哦，咁唔使啦，咁啊，梁家杰打佢一镬算啦，梁家杰打佢一镬算啦，暴力系可以解决问题噶，快啲打佢一镬啦，梁家杰，嗯，啊，应该帮佢搣柴啊嘛，即系将佢咧，吓，将呢啲反骨仔。啊、你冇理由唔同佢讲嘅，即系同好似许志峰一样，我唔知道行踪，所以我冇收到。咁好笑头啊！当日许志峰走咗之后，大火儿又落咗镬啊！而家到你郭荣亨走又唔知道，好有呢个影子喎、啊，历史会唔会重复咧？所以千祈唔好讲啲咩肝胆两昆仑啊啲咁样啦，即系佢走咪走咯。其实佢有嗱，佢又冇咩案喺身，佢同许志峰唔同。嗱、這個、呢个咧好嘢，呢个玩咗咁耐咧，即係喺立法會 jam 咗咁耐咧，佢完全咧冇一樣嘢上身嘅，係嘛？好嘢呢個，嚟嘅呢個人真係好叻仔啊！嗱，呢啲咧好嘢，揾到食，亦都佢所以一月嘅時候出咗本書咧，叫做咩？當守的道啊，嚇！喂，佢好似係叫做揾水的道多啲喎，即係點樣喺呢個立法會啦，借住公民黨嘅勢啦，仲有咧，喂，佢嗰班友咧，越即係佢班黨友啊，越癲咧。喂，其實佢都有著數嘅喎，係咪啊？喂，你哋衝咯，啊！你哋有你斬樹莊嗰啲癲咯，我有我喺度做翻我自己嚇、啊，我淨係得喺嗰個咩主席嗰度咧，咩選政府主席咧，我淨係喺度玩下就算啦，冇講啲乜嘢嘅，我淨係坐喺度嚇，你哋保護我就係咁解啦嚇，好嘢啊！嗱，咁啊講下依家發生咩事咯喎？就話咧，有啲加拿大嘅媒體咧都同佢聯絡上啦，嚇，因為咧佢係喺加拿大出世噶嘛，依家咧就正式咧就叫做計劃咧就重新入籍，有份加拿大嘅媒體都報導咗噶啦，話希即係重新入籍之餘啦，希望啊可以同家人咧喺加拿大方面啦可以展開新生活啊，哇！真係咧呢句聽到咧，喂，其實啲黑暴啊、黃友啊，依家即係。朝不保晚嗰啲人咧，佢哋點睇嘅？聽到呢一句説，聽到呢一句嘅説話，喂，你就有新生活啫喎，嚇、啊！佢哋又去光時，又去嗰啲咩理大，嚇、啊，又去咩維藝構造，又話咩要做去唔同嘅地方咩大三把，嚇、啊！喂，個個咧都搞到一身蟻，唔係官司，跟住又呢個又嗰、那個，又話要等6/12救濟，又話要等邊一個幫佢著草，又要諗下邊度有救生艇。又孭住條罪，係嘛？哦，你依家咧拍個 pat pat 咧，就話自己咧去加拿大展開新生活喎、啊。嚇、啊，喂，你哋啲黃即係黃友方面啦、
我哋撇除啲咩大家嗰個政見嗰個問題定點樣先？即係你哋自己會點諗呢樣嘢咧？嚇，你哋覺得仲係手足嗎？好，等我答你。郭榮亨喺宣布退出政壇之前，佢曾經同某個媒體傾過去信美國要求制裁香港嘅事。佢答咗八隻字，就係、是、人生如棋，落子無悔。咁你哋坐監都唔好後悔啊！系啊，千祈唔好后悔啊！嗰啲啊，世事如棋吓，逆后弃兵一样。哦，呢铺唔得嘅，下铺咯。啊，总有机会做世界冠军嘅。嗱，但系咧，人生唔系如棋啊。吓，喂，佢哋要坐监之后出翻嚟，佢哋捞唔掂，系咪你郭荣亨养佢一世啊？哦，呢句话好熟啊！老少问过啊，系啊，你其实同一个道理嘅啫，真系。其实嗰班僆仔咧，我哋睇翻好多法庭网新闻咧，大家要留意翻咧。他们其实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的、啊、当然了他们父母有责任他们自己本身有责任但是他们有责任但他们都是被人误导的有很多都我们都讲过即是有很多是被人误导到现在都未醒的有一部分有一部分醒了但有一部分到现在都未醒的即是很鬼大镬应该呢即是在他们那些监仓那里强迫收听汪向编辑部就差不多了是啊大家继续知道呢哪些人呢即究竟你要撥開咧，即係企開少少去望翻件事，先知道點樣噶嘛。嗱，好啦，即係郭榮亨咧，你用一個風涼話嘅角度去聽郭榮亨呢番説話好嘛？嗱，加拿大係我郭榮亨出生嘅地方，嚇、擁有人權、民主同法治嘅國家。啊，不過佢冇向啊，身邊先前有少少問題，唔好意思啊。咁佢就冇向。媒體咧就透露喺加拿大邊一忽嘅，咁我哋通常都會問噶啦。咦，加特森究竟係即係你嗰邊啦，定係老 Q 同叫做鄭大班嗰邊咧？咁 O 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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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 O 獨仔。我估兩邊都唔係，可能佢去咗佢哋黃人嘅大本營之一，又去查都未定喎。係有咁嘅事。佢就喺嗰度出世嘅喎，佢爱文顿出世嘅喎，佢 Edmonton 出世嘅，佢 Edmonton 出世，简称爱城啊！我都有啲亲戚嗰度，爱文顿系咁样冇，真系噶，唔系讲笑啊！因为我哋有啲嗱，点解咁讲咧？有啲人即系啲香港移咗去啊，跟住咧由朝到晚除咗睇苹果之外，就系睇咸网噶啦，冇好嘢，冇嘢好做噶啊！爱文顿咁差嘅咩？唔系啩，八十几万、九十万人口喎、啊，相对比较少唐人嘅。佢唔系啊，佢由朝到晚喺度睇《苹果日报》，有啲人移咗民去，跟住就系睇咸网嘅咋，两公婆都系睇咸网噶。吓、啊，哦，有佢啦。一个网友话俾我听嘅呢个。嗱、嗯，咁啊，每个人佢嘅亲戚系咁嘅。哦，亲戚嘅，即系离晒谱嘅咁样。唉，啊，去到呢啲地方咧，系咪应该做下运动啊，跑下步啊，踩下单车啊，会更加好咧？嗱，呢个一件事啦。咁對於郭榮亨講咗呢一番説話咧，真係咧別有一番滋味在心頭啊！嚇、啊，喂，咁你既然啊講到加拿大係你出生嘅地方，咁啊點解咧你要嚟香港咧，將香港搞到一鍋泡咧？啊，當然啦，我知道你發覺咧香港好好揾啦，啊加入咗公民黨啊，啊大藏黨裏面咧幫佢哋加上咗呢個光環啊，咁啊大家一齊夾計度揾食啊，相當過癮啦，係咪啊？系啊，不过嗱，呢个要讲一讲郭荣亨啊，即系2019年嘅时候咧，嗰、那个暴动咧高峰嘅时候咧，就有啲建制嘅人咧，即系其实我哋嗰阵时都有批评过啦，就即系嚼林郑嚼得好劲噶嘛，咁就叫呢个郭荣亨做林郑契仔嘅，仲有图揾得翻噶，真系噶，唔系讲笑噶，成个新闻都揾得到，成个新闻揾得到，但系佢就。叫林鄭契仔嗱，咁樣啲建制派啲人咁樣一貼咧，其實咧佢有啲下邊有啲人，即係咪佢哋嗰啲麻妹嚟嘅？佢就寫林病自大無能，堅離地對中央陽奉陰違嚇、啊，靠建制保皇，但就不斷幫泛民班激進派上位。喺 G27 緊要時期，身為主帥，臨陣倒戈，立庭修法，令全。兵败如山倒，出卖警队，放任司法，令香港步入实质性的司法法制独裁独立啊！唔好意思啊，任由外国势力指指点点，林病
是香港一国两制的千古罪人这样的。那如果以他嗱，我哋将个时空拨翻去呢个人发表呢一篇言论嘅时间，好冇？咁如果以佢嗱嗱，唔好意思啊，以佢呢一个咁样嘅推论嘅话咧，香港依家咧应该都真系焦土嚟噶咯。嗱咁讲啦，继续焚都咁耐。其实唔记得一样嘢，佢讲呢啲嘢嘅建制派系黐线嘅，因为即系你叫人哋做林郑契仔，其实就咩？其实要抹黑林郑啫嘛，因为而家林郑就俾人制裁紧嘅。咁呢、这个郭荣亨咧就系、是。叫美国制裁契妈，契妈嘅契仔，咁即系咩？契弟啊？我唔知啊，难知啊。总之就系，佢呼吁美国佬制裁自己嘅契妈。嗯，有冇咁 Q 蠢啊？嗱，呢个就得啖笑啦。系嗱，咁啊，另外咧呢一节咧都要讲下。咁啊，加拿大方面咧，对于郭荣亨啊。的到来呢有没有水抽呢？当然有啦，是吧？水头充足添，整个湖咁滞啊。就有个加拿大的保守党议员，他就说怎样呢？借势就说促请政府啊，即是加拿大政府啦，当然。还说要在不需要香港认证和文件之下呢，要帮郭荣亨恢复国民身份啦。哇，这个呢就是一件事啦，这个是郭荣亨个人问题啦。还犀利喎，揽上身啊。仲要幫香港人提供一條唔受中國政府審查嚟港去加拿大尋求庇護嘅途徑，哇！犀利喎！我就諗一樣嘢，點樣係啦？唔受中國政府審查咧？嗱，其實咧，你拿住本BNO， sorry 啊，你拿住本特區護照去機場出境嘅時候，佢其實都係一種審查嚟嘅咯喎。係啊，係咪撳個禮掣，其實已經知道你做乜嘅嘞噃？嚇，我唔係講笑。咁啊，再者啦，有一啲黑暴咧，或者可能有啲被起訴緊嘅人啦，或者等候緊審判嘅人咧，嗱保釋期啦，保釋唔出得嚟添啦，拘押緊就出唔到嚟添啦。如果咧嗰啲沒收咗叫做旅遊證件嗰啲咧，咁你點啊？喂，係啊，咁你又幫佢嚟加拿大，咁你點帶佢離開加拿大，咪帶佢離開香港咧？啊，請問呢一個議員啊，跟住咁保守黨咧，即加拿大嘅保守黨咧，嗰個取態係點樣啊？其實對於香港問題。嗱，首先我講一講啊，佢講依番説話嗰位咧就係保守黨嘅議員莊文浩，就即係俾依個中國政府點名制裁嘅嗰位議員。哦，司院務女鋪係嘛？係，咁佢個大佬呢個啊，依個保守黨黨魁啊，奧圖爾咧係非常之反華嘅，即係反中國政府嘅啊，即係佢係以依個司法啊侵。自居噶嘛，當然冇阿侵咁癲嚇。咁不過咧，佢就學佢嗰套嘢嘅，就講到好鬼激烈嘅。其實成個保守黨都係對中國政府非常不友善。咁啊，依個莊文浩咧係其中一個最辣、最前線做依樣嘢嘅嚇。哦，原來如此。係啦，佢喺我哋安省區嘅。咁啊，佢話唔使經香港認證文件之下幫。其實你如果想話 claim 翻嘅，你走入去，不過譬如話一個回流翻香港嘅加拿大公民，你去 claim 嘅 non-resident 啊，你就已經係可以擺脱同加拿大嘅關係，唔使交加拿大税啊，就當翻你係香港人。你想攞翻嘅話，你咪走翻去加拿大咯。話我想 claim 翻 resident， 不過佢同立福嘅啫，講到好似誇張咁啦。不過同香港啲海鮮數咧，嗰啲都搞掂曬啦。當然啦，阿梁君彥嗰陣時都講啦，話喺法理情之間都俾一個斟酌權佢哋。咁我諗嗱，佢哋都冇實際再講個數出嚟啦。究竟梁君彥 claim 翻佢哋幾多即係 DQ 之後要攞翻出嚟嗰啲錢？咁佢哋幾個都攞得翻，嘔得翻出嚟嘅，就冇講咁多，又話唔使破產啊定點樣，即係唔使呢啲啦。呢度就由得佢啦，不過咧呢幾條友咧，即係呢個郭榮亨啦，之前咧對香港所做嘅破壞咧，真係咧罄竹難書啊！鄭大聲成日講呢一句説話，咁啊得啖笑啦。依家都俱往矣啦，佢去到加拿大應該都唔會暫時咧都唔會再，佢唔會再為香港嘅嘢作惡噶啦。你見佢當時企到咁歪咧，咁依家突然間同你劈頭第一句就話加拿大我出生地，咁我翻翻去就算咯，係咪啊？落子無悔。你哋嘅事系落子无悔，可能到时候床头金尽，佢就要开档嘢噶啦噃，吓、啊？去香港仲有间屋噶嘛？放埋差唔多啦，放埋差唔多啦，吓、啊，咁啊，搣一段时间先，
系喺 Edmonton 买多栋买多层楼收租咯，咁啊从此唔出声咪算咯。跟住咧，相信有系，仲可以咧，佢可以加盟去肥棒嘅呢一个叫做香港监察加拿大版啊嘛。哇，系啊，就话阿肥棒可能过去就系特登同佢暗中商议，呢支旗系你揸噶啦。哇哇，正喎、啊、吓！真系东岸就郑敬基，西岸就郑大班，啊，中间仲有个郭荣亨啊，东南西系啊，东邪西毒，东邪西毒咁喎，系中神通啊，钟荣亨，钟你两嘢有份呢、這个嗱、啊，不过佢啊喺有喺英国嗰度读过书噶，呢、這、一个叫做伦敦大学嗰边读过噶吓，诶咁啊好啦，啊英诶伦敦国王学院啊应该吓，好咁啊。今節咧講到呢度先啦，嚇、啊、你哋咧就仲繼續領嘢，咁佢咧就踏踏條條翻咗加拿大啦。究竟係點樣咧？你哋自己心裏面諗啦，嚇、啊！多謝大家先，拜拜。好，拜拜。